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Y Lighting 嘅 Tommy 啊！大家陣間就會睇到一個非常之靚嘅藍天白雲嘅景色，住喺呢度真係心曠神怡啊！今次要講嘅係英國品牌 Firmenita 嘅無葉風扇木紋式，安裝咗之後操作嘅分享。另外，如果客人你安裝咗產品之後，覺得安裝嘅位置未如理想，想改位，TY Lighting 都可以幫到你。我哋嘅團隊會同客人你同裝修公司同埋設計師再次規劃，然後提供翻一個收費嘅重新安裝服務，咁就唔會影響產品嘅特長保養啦。好啦，即刻去片睇下啦！哇，呢度真係好靚啊！下邊係高爾夫球場，高爾夫球場正。高爾夫御苑，好啦，咁依家咧呢個係英國品牌嘅無葉風扇啦。咁客人呢個燈掣咧就已經處理咗發光嘅嗰個狀態㗎啦。咁啊就唔會影響個保養啦。保養咧係有30個月嘅。好，睇睇個產品先。嗱，產品應該裝咗喺天花。咁啊，點解執埋咗一邊咧？因為咧要就呢個櫃門，咁一陣間我哋再睇下櫃門嗰個嘅距離。咁啊，依家研究可能要移一移位嘅。咁呢一刻咧，我哋開咗個燈掣先，開燈掣。好，嗱燈掣咧佢冇發光噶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喺側地睇下個 remote。因為呢個樓底都比較高嘅。好，咁啊試下咯喎。呢個係夜燈嚟嘅。即係中間月亮呢一粒係夜燈，呢個係主燈，我哋熄咗佢先。等等熄咗佢啦。開風扇，咁呢個咧係第6速，數字越大，速度越快，由靜止去到最高速，又 feel 得到咧，需要1分12秒咁上下啦。嗱，依家我講到呢一刻咧，我 feel 到佢啦。咁但係需要再轉多陣咧 ，feel 得，因為佢係將成個空間嘅空氣咧滾動咗。咁依家咧，我將佢校翻慢先，低1速。我哋由風聲判斷到佢慢咗啲嘅，再低1速，再低1速，再低1速，1速係最慢啦。咁有時好似呢啲空間呢，咁究竟咩速度適合自己？咁自己習慣咗啦。咁同埋呢，佢仲有一個 function 嘅，喺呢個遙控嘅左下角呢一粒符號係自然風。撳咗佢之後呢，佢就會快下慢下，快下慢下，咁就唔會話好似吹緊咗一個嘅風力啦，咁好似有啲緩衝嘅感覺。擺棵植物喺度就睇到啦，個植物咧會搖晃，好似啲樹咁樣，就唔會 keep 住有啲風壓住佢。咁呢一粒嘅遙控，呢一粒咧好似個溫度計係咩咧？撳咗佢之後，由呢一刻開始收到個指令啦，咁佢咧就會感應個環境溫度個速度咧快慢嘅。咁一般視乎好似呢個地方，因為佢對住窗啦。如果呢度太陽曬咗入嚟，溫度比較熱嘅，咁佢 detect 到個溫度比較熱，咁佢就可以自己較快慢啦。呢一粒係時間掣，呢一粒時間掣，撳咗佢6啦，呢個6個 hour 啦，呢個9個 hour 啦，呢個1個 hour 啦，呢個3個 hour 啦。咁呢個咧由收到嗰下開始倒數到佢嗰個時間到啦，咁佢成個產品就會停晒。包括燈同埋呢個風扇都會停晒。咁依家呢個 remote 上面有時間掣啦，有個溫度計啦，咁就開翻啦。之後呢度係夜燈，呢個夜燈。之後呢個係主燈，主燈同夜燈係可以獨立開嘅。咁夜燈呢部分咧，梗咗就係4000K 自然光，冇得 tune 嘅。主燈呢部分咧，可以有依家係白光，依家係黃光，依家係自然光。嗱，我哋睇幅牆咁樣去區分啦。
白光、黃光、自然光。咁主燈呢部分咧係可以調光暗，有9個 level 嘅。咁呢一刻係最暗嘅，撳一格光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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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total。咁會留意到就係話佢好似撳咗落去唔係即刻喐嘅，因為佢入邊咧有啲電容咧浸電咧，令到佢呢啲電咧可以 stable 啲。包括你開牆壁嘅燈掣或者用遙控咧，佢會好似遲咗半秒鐘，咁呢個係正常嘅狀態嚟嘅。燈同風扇係可以獨立開，依家咧就熄咗個燈，齋開風扇，或者我依家熄咗個風扇，佢慢慢停翻落嚟先。之後咧就開翻個燈。咁呢部分咧就燈同風扇獨立開，好，轉色溫，咁啊撳實佢咧就熄晒㗎啦，成個熄晒。好啦，依家係靜止狀態啦，熄咗啦，我放低個遙控，講下呢個櫃門嘅問題。因為依家咧係裝到好貼嘅啫，得翻寸半到啦。咁依家咧，如果裝嚟呢一個中位，我就睇下佢個中位會唔會掃到先。裝嚟呢個中位 ，OK， 做翻記錄啊。咁呢個部分咧，咁就解決咗嗰個開櫃門撞到，咁但係咧個視覺觀感上咧，如果喺閂櫃門嘅狀態咧，就好似偏埋咗一邊。咁依家咧就按照客人嘅要求，因為設計師咧都喺呢個天花頂嘅呢個位置咧 mark 咗一點。係分中位嚟嘅，咁剛才我亦喺呢度咧度過，用尺度過。如果將依家呢個產品嘅中心點裝喺呢一點，係唔會影響到，唔會影響到開櫃門掃到風扇。咁客人嘅要求就係話，裝咗新呢個位置之後咧，係啱啱開到門，隔到我諗1寸到就 OK 啦。即係意思係，盡量將個風扇咧要喺呢個空間嘅分中睇落係美觀啲，就唔似依家咁樣執埋咗去呢一邊。好，呢度按照客人嘅要求啦。咁轉頭咧，我會將佢拆落嚟啦。咁因為經我哋公司裝拆咧，保養就唔影響嘅，咁就會收翻相關嘅費用。好啦，做翻記錄，拆咗落嚟啦。咁轉頭會成支甩落嚟，會將呢個位出線位移嚟呢個位，咁啊美觀嘅要求 ，OK， 做翻個記錄，呢個舊位嚟嘅。最多起碼呢個無葉風扇。睇完剛才我現場風扇操作嘅講解，以及點樣去規劃一個新嘅安裝點嘅案例。如果有唔明白，想了解更多，記得喺影片下邊留言。因為 TY Lighting 嘅團隊全部都係有實際安裝維修經驗嘅師傅，唔係紙上談兵嘅 sales， 所以一定可以幫到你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